為你哋最近多唔多咳啊？咳緊，咳緊，通常係邊類人咳多啊？乾咳又有痰咳又有傷風咳、乾咳咯，小朋友咳咯咁樣咯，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，佢哋比較多嘅。新冠肺炎同埋流感相繼爆發，上呼吸道同埋咳嗽問題困擾全城。法律界靚媽 Jelly 同囡囡呢半年都受到咳嗽纏繞，冇晒法子。我同個女咧，半年前又中咗新冠，2個月後咧又中咗甲流咯，所以半年嚟咧都係受乾咳困擾得好犀利。咁個醫生就話個女咁細，如果再係咁樣咳落去咧，就會令到佢發展成為哮喘或者係氣管敏感。Jelly 已經試過唔少嘅中西藥，問題始終解決唔到，所以開始尋求天然方法。根據《本草綱目》有關鱷魚嘅記載，肉治補益，主治呼吸，有效改善咳嗽同埋上呼吸道問題。最後你用咗啲咩方法去解決啊？最後我同個女咧就選用咗一啲選用澳洲鱷魚，經過本港大學證實有助改善咳嗽嘅產品。高教授，鱷魚肉入邊有啲咩元素係可以幫助到咳嗽咧？嗱，鱷魚肉咧長久以嚟咧都係大眾用嚟改善哮喘同埋咳嗽嘅食療嚟嘅。用現今科學角度去解説咧，鱷魚肉係含有呢啲獨特嘅多糖同埋骨原蛋白，咁特別適合改善因為肺藥而引起各種嘅喘咳嘅症狀。咁我哋嘅研究實驗結果顯示咧，鱷魚嘅產品咧係有助抑制過敏原引起嘅肥大細胞釋放呢個組織胺，咁改善上呼吸道過敏反應同埋咳嗽。咁你同囡囡食完之後感覺點啊？而家我同囡囡食咗1個星期啦，咁佢嘅喉嚨咧明顯冇咁痕，咁啊咳少咗好多，終於都可以一覺瞓天光啦。而家同個女咧日日飲，咁個女咧就加水拆開嘅膠囊飲，咁就算前排轉天氣，佢都冇再點咳過啦。